嘿嘿，向上刷，向下刷，哎呀，唔記得咗落牙膏添。買六合彩想中嘅話，梗係要有靈感啦。如果你都想訓練你嘅第六靈感，梗係一定要參加我 Peter Sir 第六靈感訓練班啊！嗱，人數有限，99蚊嘅咋。嗱，如果大家發覺自己嘅心愛水晶，咦，有啲黑色嘅印嘅，有啲油污，咁點算好咧？啱啱唔靚仔咯喎！嗱，通常咧，我又成日見到啲 fans 係咁嘅，佢會同我傾，哎呀 Peter Sir，我有陣時咧會用嗰啲喺呢個鼠尾草度煙熏啊嗱，佢點啊？佢就驚蝕底就擺到好低，咁嗱好容易咧辣着，或者係真係會整到窿咗都唔奇嘅，因為佢始終有啲油分喺度嘅。咁好啦，嗱，我想同大家講講先。首先你要檢查佢係表面嘅污漬啊，定係內部嘅變色。嗱，大家知唔知啊？水晶嘅時你睇睇下咧，佢都可能會變異。點解？佢會跟咗你嘅負能量而影響佢嘅表面㗎。嗱，呢個要講啊。好啦，如果真係有咧，我哋點啊？咁首先咧揾嗰啲眼鏡布啦，濕少少水。去抹一抹佢，啦。大家記住一樣啊，切記啦，就唔好用啲火酒啊、電油啊呢啲咧，嗱好傷佢個表面，絕對唔可以用嘅嚇。嗰啲咩沙子都唔得嘅，嗱揾啲水抹一抹佢先。咦？都唔得喎嚇。咁咧嗱，你可以咧就用一啲我呢個方法唔錯嘅，咁啊一啲係牙膏啦。嗱，如果帶有薄荷嘅都唔錯啦，同埋要留意啊。如果啲牙膏係帶有啲粒子、微粒子嗰啲嗰啲就唔可以用。點解？因為驚會對嗰個水晶嘅表面會有受傷啊，因為嗰啲粗粒子啊嘛。咁嗱，一啲係好 soft 嘅柔性嘅。好啦，咁譬如呢個車渠啦，呢啲咁樣啦，或者月亮石啦，就係因為淺色啊嘛，好容易會受黑噶啦。咁咧輕輕打圈，輕輕打圈。嗱，咁樣如果係有受咗啲煙燻嘅黑色嘅油喺度咧，咁你一捽佢咧，基本上咧就會冇咗啦。跟住咧用輕微少少水，唔好多，抹翻乾淨佢啦，佢就會變翻咧就原本嘅光澤噶啦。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嘅，首先要自己知係咪自己影響佢啊，定係外部嘅關係係啦。咁抹翻住乾淨佢咧，咦，咁又靚仔翻，又靚女翻咯。